我從來未試過掟屎掟得咁興奮啊！唔得，黐線㗎，係真屎嚟㗎。如果你真係掟出界，你就要即刻執返舊屎先得㗎。正啊！呢度真係好有趣同好多人，我哋玩到癲啊！牛屎浸味對我嚟講好似錢咁。係95.7。佢哋係咁叫我掟完之後要舐手指先再掟喎。可以掟2次，如果舊屎跌咗落空位，就有2次機會。掟屎係有秘訣，你掟完屎之後要舐手指，先再去掟第2嚿。一開始我覺得梗係揀塊望落最好睇嘅屎，同埋佢哋話舊屎一定要細到啱啱好一手揸得晒，仲要細細粒唔太重，等佢可以飛遠啲。希望我哋可以做到最好。我中意揀一啲重少少嘅屎，同埋好似呢啲大約7寸至8寸長。OK，跟住你就出盡全力掟到最遠。真係好好玩，唔戴手套咩嘢都冇，真係好得意。今次男子組冠軍就係掟出咗143尺嘅杜羅素。放心啦，冇問題嘅。聽我講，我好有經驗嘅，只要唔好攞新鮮熱辣辣嘅屎就得。呢度好多人都係嚟自附近嘅地方，頭先就有啲人嚟自英國威斯康，有啲德州同夏威夷，你知啦，呢度真係好鬼正。你嘅分數係？未試過就一定要嚟試下。